喂，hello，大家好，又係我 Kenny，歡迎收睇 Summer Sport 嘅頻道。好，咁樣咧喺度為大家介紹呢一隊啦。擁有莊精龍嘅聖誕宮深深梯隊，哇！呢個名幾長。咁咧，其實咧，小弟咧一直都有抽到呢個聖誕宮啦，喺上一次嘅時間。咁其實我都最尾好努力地先抽得中啦，咁都難抽中嘅。咁咧。即係我啲會友好多都抽到，唔知點解我咁難抽。咁咧，但係咧，其實咧一直以嚟咧，我都未真係正式出片用過啦，好少用佢啦。咁其實我刷雲關刷其他嘢好多時都用佢噶啦而家。咁但係咧一直都唔能夠派佢上實戰咧，咁啊因為咧，我覺得咧缺少一隻咧係連續嘅回復嘅一個奇寵。咁咧而家莊精龍啦出現咗之後啦，咁小弟都打完之後練咗啦。喺度咧就試下用俾大家睇，做一段實測影添，亦都打翻呢個莊精龍啦。咁好老實嚟講啦，咁真係喺我用嘅時間啦，咁我覺得咧呢一隻莊精龍咧真係超高價值，不論係課金玩家同唔課金玩家，不論你有課冇課有呢個莊精龍咧都係正噶啦。咁你課金嘅用呢個木機啦，如果你抽到木機嘅話木裝機如果咧你缺少一隻咧短 CD 嘅回復重的話咧，咁呢一隻嘢咧真係好正，因為咧喺6回合之後開始啦，咁咧每一回合都回復700嘅血量啦。咁如果咧你本身咧亦都有刷呢一個雲關咧，打到呢一個深深嘅回復嗰個嘅雲的話咧回復雲的話咧，咁其實哇好 OP 啊！如果咧咁樣計上去的話咧，每回合咧可以咧回到1200血，係十分之 OP 嘅一個回血量啊！點解咧？因為咧你深深梯嘅特色咧就係除咗有殘血炮之外咧，就係血量回復咁咧，如果莊精龍喺個配對上面嘅出現咧如果你用聖誕宮好似我而家咁樣的話咧，咁基本上咧你唔需要再帶其他回復重噶啦，只需要2隻，一隻聖誕宮，一隻莊精龍已經好夠回。餘下咧嗰啲嘅情況之下咧，只需要擺多2隻可以做輸出嘅奇寵，好似我咁呢度擺咗一隻木限啦，一隻水源啦，咁已經好 OP 好好用噶啦。喺個實戰上嚟講咧，出關係完全冇問題，好似呢度咁樣咧有炮貓好多血量啦仲可以放一個殘血炮啦，亦都咧會有助我哋咧盡快打死呢隻炮貓啦。咁喺個整體上面嚟講咧，個隊伍嘅穩定性會高咗好多，因為本身深深梯咧就係好缺乏呢一個穩定性嘅好強大攻擊力咁比起攻擊梯直接倍攻咧係會更加高攻嘅計過咁。如果你食咗公運的話咧，係已經係會應該話係可以就咁單隻計普攻最高嘅傷害㗎啦，已經可以話有。咁咧而呢一個深深梯咧，莊精龍出現咧，令到整體個隊伍上面咧回復已經唔再係一個問題啦攻擊力有啦，回復力有啦，仲係爭一個強大輸出。咁而家咧莊精龍咧就可以幫呢個深深梯咧係完整地畫上一個咧句號，一個完美嘅配置，可以話係。即使你抽唔到木裝機，咁我抽唔到啦，係啦。即使你抽唔到木裝機，個輸出量完全都唔係問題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哋仲有好強大嘅攻擊力，亦都可以擺一啲炮啦。咁喺呢度咧，你見到啦，頭2層我都打得特別快啦。咁其實咧，如果用呢一組嘅話咧，基本上咧頭3層咧都係打得好快好順暢嘅，直接咧衝住過去就得㗎啦。咁你見到啦，開完炮之後啦，咁呢卒咧剩翻好少嘅血量啦。即使冇配血的話咧，咁咧水源咧亦都可以打到呢一個2萬幾嘅傷害啦，好似我呢度咁樣。咁整體嗰個血量咧都係真係屬於高嘅。咁呢個咧就可以咧睇得到咧係嗰個深深梯隊嘅一個特色啦。咁好啦，咁然之後啦，咁喺我哋咧喺個呢個位置啦，咁基本上咧你見到咧合一個24 combo 啦，23 combo 啦，已經打咗好多嘅血量啦。仲有咧就係咧你可以點樣做咧？咁你除咗可以擺之外，你可以擺2隻殘血炮啦。咁基本上可以，如果你波 set 冇呢一個反射盾的話咧，可以不斷開殘血炮啦，係咪？又可以擺大炮啦。咁其實係好多元化噶。又或者擺多一隻控場，即係第10使徒啦，係咪？咁10使徒係深深梯唯一一隻可以封記嘅奇寵啦。咁咧你基本上你個配搭會多咗好多，因為回復始終唔成一個問題，因為你唔再需要帶大量嘅回復重，只需要咧
你嘅一隻嘅回復重製加莊正龍咁啊已經 OK 噶啦。咁如果你食得大傷害嘅，直接好似我咁樣用聖誕弓回起都得。好啦，咁入到嚟 boss 關啦。咁 boss 呢隻啦先制反射20回合啦。咁然之後咧，我刻意打水魚入嚟咧，就係希望咧可以咧快啲打暈佢，因為有不易打啊嘛。咁亦都咧。如果去到殘30回合會加工啦，咁呢度咧會比較多少技巧啦。咁其實用呢一組咧打翻呢隻莊正龍其實係十分之輕鬆嘅。咁咧只係需要咧去到大約殘30回合咗啦，我哋分散啲奇重，避免咧硬食一啲普攻嚟得，因為佢加工真係好痛嘅。好啦，咁你見到啦喺我嘅打法上面咧，其實我盡量咧用2隻多血嘅奇重去卡啦。咁啊喺度咧希望可以燒一燒部分嘅血量，同埋儲一啲混元值先，因為咧喺我呢一組咧個炮咧，如果混元炮的話咧，如果你用呢一個深隊嘅話咧，玩呢個大炮嘅話咧，其實係食到隊長旗嘅，不過咧都係跟翻個血量。咁好似呢一組為例啦，咁係要70% 嘅血量先至可以發動到呢一個嘅大炮嘅倍率。如果咧你嗰隻大炮嘅奇重咧少過70% 血量咧，就發動唔到個倍率嘅啦，即係唔會再有呢一個隊長技嗰個嘅6倍加成，好似我呢一組就係6倍加成啦。咁你見到咧，因為呢個時候咧就快去到殘30回合，我希望咧可以分散自己嘅奇重先，希望盡量分散一啲靶位咁喺呢個時間啦，咁佢準備會出加工嘅啦，咁但係亦都唔需要太擔心，因為就算我哋棄一隻咧水源咧都唔怕，因為我哋仲有咧只要我哋仲有一隻主攻嘅木限就得㗎啦。咁其實呢組唔算係一個參考啦，亦都唔算係一個攻略，只不過係一個測試嘅影片，同埋一個真係實戰嘅影片去俾大家睇到咧。而家莊正龍咧為深隊帶來呢一個強大嘅持抗力，一個強大嘅回復力，令到深隊咧即使咧打神關嚟講咧，其實個穩定性係高咗好多。咁其實咧啲會友咧喺呢度咧用咗木埃去打啦，一樣都得，只要加工佢拱懟死我一隻咧都唔怕。加工懟死我一隻都唔怕嘅，因為咧如果你用呢一個木埃嘅話，其實可以即時復活啦，係咪？咁如果你冇嗰場咁用聖誕弓咧其實應該咁樣講，深不論而家用乜嘢隊長，只要你放咗莊正龍呢一隻嘅奇重嘅話咧，其實整體嗰個持有力個穩定性真係高咗好多嘅。好啦，咁嚟到呢個時間啦，咁其實咧我順利捱過咗2回合嘅加工啦。咁喺呢個位置咧，我就準備咧回復翻我哋嘅血量啦。咁咧喺度啦，因為頭先我食咗2下嘅範圍技啦，咁你見到一隻聖誕弓其實所有血量都冇多，但係咧唔擔心，只要我哋用呢個血量回復翻你，因為其實我哋都個混元值差唔多湊滿嘅啦。咁如果咧大家留意啦，如果你半血打到半血嘅話咧，亦都會再加工一次，同埋即時回復呢個血量，所以大家要緊嘅要小心，好似回復20幾萬20% 左緊啦，咁所以咧，大家咧盡量咧要爭取一啲時間，就係咧喺半血前咧，盡快打暈呢一隻莊正龍，咁其實就 OK。咁你見到喺我呢個時間咧，其實我個混元值係7788，咁但係我都唔打住，點解咧？因為佢血量都算多啦，但係咧唔使太擔心，我哋陣間可以合擊嘅，同埋我希望回復翻無限嘅血量啦。好啦，咁嚟到呢個時間啦咁其實咧我下一擊就可以擊暈佢噶啦，咁我準備咧就擊暈佢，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順勢咧開一個混元嘅情況之下2倍嘅一個無限嘅炮好打暈佢先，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準備開炮啦。好啦，咁咧陣間咧我就可以順利合擊嘅咯。好，咁呢度咧你見到啦，我打暈咗呢一隻嘅莊正龍啦，呢隻 boss 啦，咁然之後咧呢個位置咧，咁其實我開晒我手上面嘅牌，咁你見到我回復嘅血量已經係可以開到嘅啦個倍率，咁然之後啦開完之後再合擊一個18個金寶。如果咧你殘血的話而唔能夠順利殺死佢咧，就會封記回合嘅。咁呢一組咧就係一個少少嘅分享啦，希望喺度俾到大家睇更加多嘅影片一啲實戰嘅影片啦。咁咧我哋睇下下一段影片嘅時間再見啦。今日嘅時間係咁多。拜拜。